耀遠姐姐，係你好啊，點樣咧？係啊，我家下有件心事啊，壓喺個心度咧，好唔舒服啊！哎呀，因為咧，我諗唔到啊，我千緊萬緊嘅個新抱啊，竟然係個蕩婦啊！你知啊，我仔好乖噶嘛，由細到大啊，你知唔知佢讀書嗰陣時，嗰啲成績又好好噶，又乖喎、後尾咧，佢啊出咗道啊，先至識咗個女朋友，你知唔知啊？屋企條件啊好差噶，佢阿媽啊做嗰啲保姆噶，講得好聽咧就係做保姆，講得唔好聽啊就做嗰啲妹仔啊下人啊，你哋明唔明啊？咁佢老豆咧係個殘疾人嚟噶，後生嗰陣時咧出咗啲意外啊，仲斷咗隻腳，喺屋企啊又冇嘢做啊，咁啊佢仲有個80歲嘅嫲，所以咧我就同我個仔同佢講啊，叫佢呢件事啊，我唔贊同啊嘛，咁但係咧佢哋兩個人點講又喺一齊啊，當時啊因為呢件事啊，我爭啲就想死啊，真係講句唔好聽啊，你連我仔咁上嚟你係優信乜秀。鬼㗎？你惡死能登一連上嚟，啊！我問下你啊，你大聲公咁樣搏命講，你聽唔到我講嘢㗎？哎呀，你個咪有啲問題啊！我今日係咪我問題定點啊？係我個咪有問題定係咩問題啊？依家聽唔聽得到啊？我聽得到你講嘢啊，但係你惡死能登呢一連上嚟，你講乜鬼啊？其實哦，係啊，好嬲啊嘛！你嬲乜嘢啊？哎呀，咪嬲咪都係我個仔咯，嬲你個仔唔啲乜嘢啊？聽話咯。點唔聽話？哎呀即係除之前，我話之前家下咧就係呢個新抱係我揀噶嘛，但係咧冇諗到個新抱係蕩婦嚟噶，咁我又咪我依家係一肚火啊嘛！啊，咁你講，你慢慢講，你有素質少少，因為你一連上嚟不斷咁樣去講，講得快啦係嘛？你到底咩事我都聽唔清，你講乜鬼？哦，好啦好啦，我重新講過啦。你講到邊度？你大概係點樣噶？我大概即係話，依家咧就係話我講開啦，我繼續講啦，好嘛？啊，係啊，我點講咧？即係我個新抱啊，佢又唔識做人咯，係咪啊？咁我個仔對佢咁好，佢仲喺出邊警廣嘅意思啊？我屋企啲條件咧又唔係差，係咪啊？咁我老公咧雖然唔係做嗰啲咩大生意嘅，但係起碼都係開廠噶嘛。間廠咧點講啊，都有60-70人啦。我仔啊都唔差即係噶。我想問下你，你個老婆係儲咗一個好窮嘅好窮嘅，佢屋企係做保姆嘅嗰個新抱係咪啊？啱開始識咗個女仔，咁呢個女仔屋企咧好窮，咁我就唔同意佢哋兩個人喺埋一齊啊嘛。啊，係，即係我嘅意思，要我個仔重新揀過嚟，因為呢個女仔即係屋企咁窮，我哋屋企咁即係點講啊，都係做嗰啲大生意噶嘛，我都話啊點呢啲條件啊，即係呢個女人啊。啲條件同我哋唔襯咯，爭好多啊！我嘅意思咧，希望咧我個仔可以玩個條件同屋企條件差唔多嗰啲咯，即係爭少少都唔緊要，但係都唔可以爭太多咁離譜啊嘛，係咁嘅意思啊！即係一開始咧，我個仔咧就冇聽唔入去，後尾咧我就自己親自去咧，個女仔啊屋企咧。揾佢嗰個殘疾嘅老豆啊嘛，傾過呢件事，咁希望佢可以管下佢個女咯。所以我同佢講啊，我係唔會同佢哋喺埋一齊噶嘛。啊，你行去揾人哋啊？係啊，你行去揾人哋做咩啊？哎呀，即係我會揾人哋做咩嘢？即係同佢講清楚咯，佢哋啲條件同我哋唔襯咯。你都係有素質嘅。你講啊。咁後尾咧，即係你問清楚佢，你話俾人哋知，你哋唔襯嘅。
係啊，啊，然之後咧，咁後尾可能咧嗰個拜金女咧知道我精明咯，你咁就主動同我你啲錢咧，我想問下你。點知啊？咁我哋屋企條件唔差嘛，你話係嘛？咁多多少少都會貪噶啦。你條件，我想問下佢，佢四肢發達，頭腦又唔簡單，係咪先啊？咁佢自己都可以自給自足，佢點會貪你啲錢咧？你邊隻眼咧？唔使話邊隻眼啦，出去拍拖嗰陣時都係我仔使嗰啲銀紙啊，係咪啊？買咗好多嘢俾佢啊！我想問下你，好似你同你老公拍拖係咪先啊？你出街嘅話咧，你唔使你老公啲銀紙嘅咩？使係使，咁使得咁多係咪啊？而且啊，佢阿媽係做嗰啲保姆噶嘛，條件又差，佢老豆咧係殘疾噶嘛，仲有80幾歲嘅阿嫲，咁你話佢係咪到時啊？佢一個人整得嚟咩？肯定候住我仔咧吓，即係有銀紙咯。呢個啊，多謝一直等你。你講下倒數第一呢個阿位。婆你大城市㗎，係啊，你唔好乜講你喺邊個城市咁巴閉啊？幾多線城市啊？你唔好問佢邊個城市啊，咪等下個個人都識得佢。佢咁巴閉啊嘛！咩叫巴閉啊？一佢唔講就鄉襯啊嘛下人。你繼續啊講，你繼續講，唔好意思。係啊，咁本身就係啊嘛，後尾咧我有個姊妹啊，佢個女係女噶嘛，佢喺韓國啊留學翻嚟噶嘛，人又好又靚女啊嘛，而且啊把嘴咧好甜噶吓，我話你聽啊，係咪？咁話時話啊，講真嗰句啊，如果人哋唔係候住我哋啲條件啦。咁點會話黐住啊？後尾咧佢主動翻開同我仔提出分手咯，咁我先至揾呢個女仔啊嘛。咁你係咪叫你嘅仔去勾你個閨蜜嘅女啊？乜嘢啊？咁你哋而家係咪門當戶對啦？你好，聽唔清楚你講咩啊？你係咪打錯啊？連錯咪啊？你唔好話假意聽唔清楚啦！我問你，你嘅閨蜜嘅女翻咗嚟，係咪叫你嘅仔同佢識朋友？你哋而家門當戶對啦，係咪？係啊，而家你滿意未？跟住落嚟有乜嘢？你等佢慢慢啲講啊！你仲滿意就滿意，但我都可以接受啊嘛。嗱，呢個倒數第2咪啊，你唔好爆粗啊！如果唔係好危險噶，你繼續講下。哎呀，你哋一上嚟咧就整到我啊，都暈陀陀啊！做乜嘢？我講到嗰時都講得一半，你係咪係嘛？上海灘生活㗎？你啱先開頭嗰啲氣勢作出嚟啦，你係咪開始上海講啦。灘生活㗎？肯定係生活啦。唔係啊，我問你係咪上海人啊？咁巴閉。上海人又做咩啊？人哋大城市嘅，關邊度人有咩事巴啊？閉㗎嘛，上海人就係大城市㗎嘛，係嘛？係啊，大城市你唔好話我哋住緊嗰啲大城市又點啊？咁你哋啲鄉下又點啊？繼續講啦，係嘛而家咁幫我個仔揾個即係個新抱好啲嘅條件好啲嘅，咁肯定做阿媽都咁諗噶啦，唔通你哋是但揀嘅你哋嘅新抱嘅咩？你知唔知道有一句話係咁講㗎？仔大仔世界啊！雖然係咁講，但係都要幫佢把下關啦。老人家咧，有時咧管啲細後生咧，覺得太闊咧。咁跟住點啊？有時啊老咗嘅時候咧，可能唔係幾舒服㗎。但係姐姐佢唔係上海人啊，佢係住喺海邊㗎。我知道，住邊度都唔關你哋事我都係啦。咁得意啫。咩叫住海邊啊？即係喺湛江啊？住海邊咧，即係管好寬嘅，阿小燕。哦，原來係咁樣。咁佢係我個仔，我唔管佢，唔當俾你哋管咩？啊，繼續講啦，繼續管落去，繼續講啊。跟住咧，係咪結咗婚啊？你哋不如聽佢講啦。係啊，結婚啊。咁你繼續講。咁佢條件都唔差係咪啊？
咁唔差，咁咪分嚟啦，都係我揀嘅。啊，啊，咁緊你繼續講咁我個仔佢都同意㗎，係咪？嗯，但係咧就係咧呢個女人啊，佢哋結婚差唔多2年到啦吧，係嘛？但係咧有一點咧我諗唔到嘅，因為有一次晚上咧就喺我屋企附近散步啊嘛，我咁就喺個小即係別墅個小區前邊咧見到我個新抱啊喺一台車落嚟喎。後尾咧，仲見到一個男嘅落咗車咧，抱住我個新抱啊，當間就喺嗰度又攬又揸又食又嘴喎。你話我即時啊就走去，即係將呢個蕩婦啊扯開啊，打佢咗一巴，你知唔知啊？一隻死啊鹹濕狗公嚟㗎！我係想推開佢啊嘛，但係佢仲想打我啊！好彩啊，真係有啲過路嘅人啊拉開啊！如果唔係啊，我叫救命佢都唔肯放手，你知唔知？先至開咗部車，咁開走咯。其實我認為咧初初嗰個女嘅，你話嫌人哋鄉下，跟住咧又俾你咁樣逼咗人哋分咗手，我覺得咧呢個女嘅咧一山還有一山高啊，呢個先至最犀利嘅，啱你心水啦呢個。呢個咧佢你話死唔死啊？嗱，你自己揀嘅，呢個新抱又你自己揀嘅，咁你自己好激氣啦。呢個咪啱你心水咯？點解話人哋又話我又乜嘢嘅？唔係啱唔啱心水係你咁樣講咧，佢唔開心噶啦。我講啦，你咁樣咧係咪等於嗱你自己揀嘅啦？呢個係你自己揀嘅啦，都係咁衰嘅，咁點算咧？嗱，你點樣去同個仔交代啊？你自己講啦。倒數第一咪。Hi，小燕。係你好。又係我啊。你係邊個啊？哦。差唔多嗰個。吓？差唔多嗰個。咩差唔多啊？以前練過上嚟嘅，因為我啱聽到佢有啲歧視嗰啲唔好啲啦，有啲歧視嗰種上咗茶年。或者係即係故事有相似咯。呢個阿姨曾經係練嗰次上嚟嘅。你繼續講啊！我唔知佢有冇練過。冇啊！你講啦，你講。你可以否認㗎，但呢把聲係呃唔到我哋嘅。唔好理佢住啦，你等佢傾啦，你等佢講啊。係啊，我當其時以為佢條件係差唔多啫，但我以為可以接受就接受啊嘛。啊！冇諗到佢係咁啫嘛。我點知佢係咁歧視啊？下邊個叔係你繼續講。佢歧視，跟住咧門當唔對，係咪？阿姨，你講啊，繼續講啦。跟住你捉咗你嗰個新抱乜嘢之後，跟住打佢之後，跟住點啊？係啊，即係後尾呢個男人啊，俾人哋即係有人救我先至放開隻手走咗啊嘛。我本身咧諗住咧將呢件事又話俾我仔聽啊，要佢離鬼咗啊。但係咧我問嗰個蕩婦啊，個新抱啊，究竟咧同呢個男人啊喺埋一齊幾耐噶啦？我問佢點解咧？我哋成家對佢咁好啊，佢仲咁樣對我個仔？我講俾佢知啊，我係絕對咧唔肯去有人咁樣黑我個仔嘅，你知唔知？唔係喎，你個仔最初中意嘅係個女嘅，你認為你個女？呢個女嘅係你硬質人哋質你個仔去識佢嘅，人哋都唔中意佢好唔好咧？係啊。中意嗰個咧又俾你同人哋夾硬同人哋分手咗咯。係啊，前面佢仔識個好嘅，心態好嘅。因為佢呢個係你閨蜜嘅女，係你硬質俾人哋啫嘛，人哋硬啃嘅。係呢個冇錯。哦，喺度。哦。你個仔夾硬啃你閨蜜嘅女嚟噶，你中意啫，你個仔唔中意噶，你醒下啦。佢仔係中意咗。唔中意都結咗婚啦，2年幾啦，係嘛？佢歧視。所以佢唔中意，得唔到嗰個你個仔嘅情緒價值咯，所以呢個你嘅新抱所謂新抱咪出去偷日咯。明唔明啊？咁偷日嗰日，啱想講嘅就係佢個仔中意嘅人，俾佢夾硬撇走咗，中意佢自己想啊，中意個新婦喎，係點喎？係佢嫌棄人哋前嘅嗰個女朋友係鄉下人，又嫌棄人哋屋企點樣，夾硬同佢嘅仔分手咗。呢個所謂閨蜜嘅女，想講呢個話，責備佢嘅仔。